Hello，welcome，冇啦。現在時間係2025年3月16號，現在時間係深夜2時16分。點解喺呢個時間點其實都頗為眼瞓，但係眼瞓嘅時候其實都好嘅，眼瞓嘅時候可能會陷入唔知咩狀態，跟住可能亂咁講嘢，或者係諗到啲乜嘢，跟住就會講啲乜嘢啦。首先要記錄嘅就當然係呢一把頗為爛嘅一把聲啦。我唔知道聽翻嚟嘅時候會係點啦。佢係有幾咁啲低沉啦。其實我而家都浪高緊把聲去講嘢，因為如果我係都係好低沉咁講嘢嘅咧，跟住把聲咧就會係呢個通。如果係呢個通嘅話咧，如果我自己聽到嘅話，都應該會非常之討厭啦。點解會去跌到去呢個通咧？應該係浪高翻先。要去呢個通講嘢，唔係因為把聲特登錯到去呢一個點，而係今天嘅活動可能係喺某啲時間啊，或者喺某一啲情節裏邊咧，咁就用錯咗自己把聲啦。咁所以咧有一下係感覺到可能係自己聲底，又或者喉嚨係受傷啊，或者出現損耗啊，物理性嘅損耗啊。咁所以咧，如果我唔咁樣講嘢嘅話咧，咁可能咧就會係有感覺到微小嘅痛楚啦。雖然我咁樣講嘢都可能會有少少痛，不過但係就真係唔知可以點啦。咁所以都係浪高翻少少。如果浪高翻少少嘅話，應該即係好似而家呢個痛嘅話，我覺得應該都尚可接受啩。但係就唔知會係點啦但係都係，如果我咁樣講嘢嘅話呢，即係我自己聽到呢，我都覺得非常之，因為呢個通嘅話呢，如果係用呢個通或者係再橫，我個人會稱之為呢個橫迴立體重低聲音嘅通啦。首先今天唔講其他古靈精怪嘢先啦，唔講古靈精怪嘅情況之下，咁即係話係作為一個是日活動嘅一個簡單嘅一個記錄啦。咁如果係是日活動嘅簡單記錄嘅話咧，咁所以就雖然係有好多有趣嘅新聞跑出嚟，但係都行開咗先啦。講下今天嘅活動咧，今天嘅活動咧，咁就會係話啦，咁就有人啦，圖冇特字有人士啊，咁即係有朋友啦，有朋友就因為來自即係喺海外居住嘅朋友返港，咁佢就要求咧，咁就係會好似去呢個嗰啲叫咩啊 party room 派對房間咧，咁就去聚一聚啦。雖然最後只係計埋自己在內，咁就叫到9個啦。邊間 party room 咁就唔講啦，費事宣傳啦。但係裏邊咧就會有一個滑梯啦，嗰個滑梯咧都有，咁其實佢樓底都幾高喎。我諗佢應該都有2米高啊。咁如果你個人企埋上去嘅話，咁就大概會有3米高度啦。個坡度都幾陡峭㗎，因為如果係由滑梯下邊行翻上去嘅話呢，咁嗰個格調呢就叫做琴渠爬滑石啦。琴渠爬滑石咁就會係我好努力咁樣爬到去某一個點，只要一唔努力咁樣去 hold 住嗰個位嘅話，咁就會上翻落去啦。呢個係行運超人都有提及過嘅一個格調嚟㗎啦。咁嗰個滑梯咧，咁本來即係上唔到去啦。咁上唔到去，從呢點去考證，其實佢都有少少滑噶啦。只不過佢因為係木做嘅關係咧，咁佢又好硬身喎。咁所以咧，去到着地嗰下咧，咁就可能會蹬到 pat pat 啊，蹬到腰骨啊，蹬到條大震啊，
然之後第二次上去，第三次都唔知咩事嘅。第三次上去嘅時候，見到佢有一個格仔咧，咁就係寫住個說明書啦。咁個說明書咧，原來佢係有講咧，就話咧上落去嘅時候咧，就試下用佢個坐墊，咁就去玩啦。好啦，咁就攞埋個坐墊上去啦，咁就諗住坐住個坐墊上落去噶咯噃。點知個坐墊咧就好似入榫咁樣咧，咁佢係準確咁樣咧，咁就係可以擺喺滑梯嘅左右兩旁嘅正中間嘅位置啦。而呢個坐墊咧係完美咁樣佔據咗正中間嘅位置情況之下咧，係完美咁樣棘住咗喺嗰個位置，唔會個坐墊自己垂落去啦。結果咧就喺呢個地心吸力嘅情況之下咧，咁個人咧就離開咗張坐墊咯。咁個坐墊咧咁就繼續係啜住咗啦，跟住又按鍵重演。點按鍵重演就係個人又上翻落去，跟住又完美咁樣蹬出一 pat pat 啊，又撞到個大震啊，咁就試咗咧，好想體驗呢個滑梯。咁始終好似真係好耐冇上過滑梯，見到有條滑梯咁樣滑法，咁就梗係好想滑下噶啦。結果就當然係受咗好多次傷都好啦，都好想望上去瘋狂咁玩呢個滑梯。呢個滑梯應該係呢間 party 房嘅一大特色啦。另外就係話佢一樣係有得俾大家唱 K 啦，而去到對住個畫面個位呢，咁佢有設咗呢個樓梯級啦。我冇記錯嘅話，佢大約有自稱係我對距離或者係對大細根本係零概念啦。佢聲稱自己有千幾尺度啦。而我覺得如果呢個咁嘅派對房間呢，即係愛嚟搞迷你演唱會嘅話呢，即係有100個人喺現場嘅話呢，都容納得到嘅。不過就會係屎坑就難消化啲啦，因為就算唔計佢壞咗格啊，咁佢都淨係得2格。咁你100個人輪大米嘅話，都要50個人啦。每人1分鐘嘅話，起碼都要輪50分鐘咁先可以去完個廁所啦。咁即係話，如果要喺度進行啲類似演唱會活動嘅話呢，都起碼真係要唔好太長啦，避免有呢個去廁所嘅空間啦。咁除咗個滑梯之外，咁就會有一如以往嘅一啲好常見嘅一啲東西啦，就有張波台啊，波台都有波台啊、電動麻雀台啊同麻雀台啊，跟住有個小舞台，有個小舞台咁就會有2個吉他啦。跟住有張長方形嘅台啦，有個水吧嘅位置啦，跟住有吸煙嘅空間啦，有個指定嘅吸煙房間啦，然後就係2格屎坑啦，然後仲有一個駐場嘅職員甲咧，咁就喺裏邊。如果有啲咩頭暈身興，有啲咩疑問啊，咁係有駐場嘅工作人員喺裏邊啦，咁就可以請佢啦。我哋今天咧就會係嘅預早咁樣 book 咗呢個到會啦。咁呢個到會咧就我哋原意係諗住話叫雞記啦，然之後就再食少少到會啦。不過最後就應該係俾我搞亂咗啦。咁雞記呢，豐盛嘅雞記呢，就即係 KFC 呢，咁就最後呢，就變成咗呢個2盒嘅脆香雞粒同埋呢個1盒嘅脆香雞翼啦。因為原意同實際係2回事啦。同埋晏晝啱啱去嘅時候呢，咁就係狂風暴雨嘅時候。我就嗰個格位咧非常之夾舌嘅，咁所以咧我就即係睇下組團啦，call 多2個朋友啦，咁就去到我家附近咧，咁就 call 架 Uber 咧，咁就車過去嗰個大廈嘅所在地啦。咁呢個有咩講嚟有咩用咧？好似又冇用。咁主要係講翻個到會先啦。個到會係唔係我頭先講緊雞記，因為就係買完雞記之後就可以直接上 Uber 啊嘛。咁但係又驚食完雞記，如果雞記食太多又食唔到到會喎，咁所以就變咗頭先嘅嗰個份量啦。即係2盒雞粒啦，就1盒呢個雞翼啦。結果就當然係唔會夠飽啦，同埋好似撩開咗個胃之後呢，咁個到會呢都好似唔係太夠攝牙啦。最後食晒啲嘢之後都好似唔夠喉，然之後就用 Panda 嚟叫 AM 記啦，咁就食呢個脆香雞翼嗰啲瘋狂日日食雞啦。咁就
我哋應該7、8點到就 call Panda 咧，佢就起碼要9點半隻熊貓先到。我哋間房原本有10點嘅，咁如果要食得咁倉促嘅話咧，都非常之有困難嘅，咁所以就有駐場嘅職員喺度咧，咁就好啦，咁就即刻可以情商話啊，我哋加時1個鐘得唔得啊？咁佢就同老細嗰邊，即係可能係同東主啊，或者係總之店長嗰邊啊，佢係店員啫嘛，咁就去情商啦，可唔可以加個鐘啊？咁結果就當然係可以啦，我哋就可以輕輕鬆鬆咁食完個麥當勞之後呢，跟住就再玩多陣間，然之後就結束咗呢一晚啦。先講到會呢一 part 啦，到會呢一 part 呢，就係有一件好興奮同好開心、好快樂嘅事係必須要同大家分享。到會呢，咁就原來都係要有個知覺。我記得上次叫某個到會嘅時候呢，都係有相同嘅菜式啦，但係呢，佢就俾咗個鋸扒刀呢。咁嗰個鋸扒刀處理就容易啦。咁嗰個菜式係咩呢？佢嗰次俾把鋸扒刀同鋸扒叉呢，而家都擺咗喺我工作室呢邊嘅。嗰把鋸扒嘅刀叉，咁就係俾我去處理呢個豬仔扒、豬仔骨啊，嗰個咩牛肋骨嗰類嘢呢。咁今天呢個到會呢，又揀嘅時候我都冇為意嘅，因為都冇理過大家揀咩嘅，一人揀一盒嘅情況之下呢，就唔會太留意人哋揀咩嘅啦。到真係開箱拆箱嘅時候呢，跟住就見到呢，跟住先開始知道呢個係真係一個問題嚟。問題就係咧，嚟嘅時候啦，咁就見到啦，好美麗嘅一個説明啦，咁就好清楚啦，睇到即燒菠蘿梳打 BBQ 美國豬仔骨啦，咁佢就附咗一把竹刀啦，同埋一個手套咧，咁就俾大家咧去處理呢個精美菜式嘅。而呢個精美菜式咧，咁你都估到其實個豬肋骨嗰啲係咩㗎啦？就係一大嚿嘢啦，講緊廢話啦。放大唔到添，咁啫喎，咁一嚿豬仔骨啦，就豬肋骨就肋骨呢個樣嘢就係，總之就係骨同肉，咁就切先分離啦。如果唔係你唔切嘅話，咁一大餅嘢嘅話，你都唔會諗住有人會成餅去食㗎啦。咁始終都係有個人處理啦，就唔等咩人處理啦，咁就自己去處理啦。但係手上邊嘅武器呢，就淨係得頭先嘅講嘅呢一把竹刀。咁呢一把竹刀呢，就處理呢個豬仔骨之前呢，隔離有一個拼盤啦，一個腸仔拼盤啦，就啲腸仔呢，就短極都有15至20 cm 嘅。如果一人一碌嘅話呢，就真係好難人人有份永不落空嘅。咁所以呢，就必須要切啲腸仔呢，咁先可能話一條腸仔幾個人分啊，咁就先會有呢個局面啦。大家如果有個認知嘅話，腸仔都真係比中你好似嗰啲叫咩腸啊，絲滑力腸啊、香煎啊，嗰塊皮都真係硬身到厚身到某一個點啦。咁但係嗰啲腸仔唔係全部都絲滑力腸嚟㗎嘛，即係可能一啲普通嘅腸仔、一啲軟身嘅腸仔、腍身嘅腸仔，用頭先嗰把竹刀其實都非常之困難㗎啦。咁切緊嗰啲腸仔嘅時候，其實都已經知道呢把嘢如果走去切嗰個肋骨呢，就非常之困難，都極有難度，但係都仍然係硬着頭皮啦。首先喺送贈嘅餐具裏邊呢，咁每嗰個即棄餐具嘅包包裏邊呢，咁就有一張紙巾啦，然後就一隻紙匙羹，同埋係配一對筷子啦。係一個偏中式嘅一個即棄嘅餐具包啦，咁所以喺冇叉用嘅情況之下呢，咁就揾筷子啦，咁就對住呢一嚿肉啦，然之後呢，就揾嗰把刀呢，咁就去鋸開一碌碌嘅肋骨啦。咁肋骨首先，我開頭嘅時候我又真係全力以赴呢，咁就冇反轉呢。咁所以如果反轉你睇到肉同骨呢，咁就應該易處理啲。咁我就已經係俾呢把竹刀呢，咁就蒙蔽住呢自己嘅理智啦。
覺得佢嘅仇恨值推到最高嘅情況之下咧，跟住就係咁切係咁切啦，係啊，切到某一個點嘅時候，某一個位嘅時候咧，終於都忍唔住啦，就係需要求救啦，咁就問其他朋友話啊，可唔可以去水吧嗰邊睇下會唔會有其他武器啊？就會有啲咁嘅事啦，跟住又突然之間諗起咧，去開箱解除呢個盜回嗰個封印咧，都會就一個紙箱裝晒所有嘢啦，咁個紙箱就有嗰啲好難整嘅嗰啲帶，綁住 A4 紙箱嘅嗰種帶咧，我唔知點稱呼嗰種物料，咁就用嗰種物料咧，咁就封住咗個紙皮箱。好死唔死咁就揾唔到鉸剪啦，又揾唔到刀啊，咁結果咧就喺水吧嗰度咧，咁就喺嗰個開瓶器嘅嗰個裏邊咧，就有一個疑似指甲醋嘅東西。呢個時候可能會諗啊，其實真係好似回魂夜咁講，有冇架撐啊？俾個指甲鉗你，去到嗰個時間點，又或者喺資源極度有限嘅情況之下，其實指甲鉗都會有一定嘅用途。因為一定嘅用途唔係講緊反話，而係講緊佢都應該會比啲即棄嘅工具嘅攻擊力會高好多。估唔到指甲鉗就可以解除咗呢個封印，從而我哋可以解開晒所有嘅食物，跟住先可以拆到嗰9兜嘢啦。如果唔係嘅話呢，就應該係要用一啲智慧嘅，咁就將個箱啊就喺嗰啲帶度褪出嚟啊，咁先可以進食啦。咁跟住最後就喺水吧度啦，咁就揾到一把生果刀啦，嗰把生果刀都 OK 啦。跟住就反轉埋頭先嚿骨咧，咁就切多幾下咧，咁就完事啦。呢個都呢件事衍生出嚟嘅，即係進食緊嘅時候都同有人去傾談。咁就話説某一個森林啦，雖然話今天可能唔講啲咩有趣嘅事，但係呢個唔關事啦，純粹係閒談之間講啊。就我突然自然之間講起一樣嘢，就係話某個雨林啊定熱帶森林啊，咁就有一堆自稱保護環境，即係唔係魅力四射一間個，但係就不斷咁保護環境啊。咁就為咗保護環境啦，咁就開墾呢個森林咧，咁就去整一條唔知係咪高速公路啊，但係又唔俾原住民用，又搞掂晒呢啲田嘅情況之下，咁就整咗條高速公路去幫呢啲原住民，去幫呢個熱帶雨林啦。雖然唔知有咩因果關係幫到啲乜嘢啦，喺佢哋用唔到嘅情況之下，又唔知幫到啲咩啦。咁總之係人都咁講㗎啦。即係去到2025年嘅呢一個點啦，雖然有好多嘢大家都係冇得改變。又或者可能係講緊你又唔做，我又唔做，咁人哋話做，你唔俾佢做，唔通冇人做咩？咁即係10蚊落人哋袋啊，哪怕1蚊可以幫到人啊，起碼都叫幫到人啊！呢個諗法係好定唔好呢？係正確定錯誤呢？就唔知啦。但係唔會100% 嘅力量幫到啲有需要嘅人。呢個事實就一定係真嘅咯，因為你假手於人嘅情況之下，哪怕佢哋義工都好啊，你睇下我哋呢個地方有樣嘢叫關愛隊，關愛隊去聲稱係義工啦，但係義工同唔使收錢係兩回事嚟嘅喎，因為呢，我哋嘅偉大嘅組織咁就會係批咗一筆錢呢，就成億聲嘅錢呢，咁就係去唔知貨乜嘢，總之係俾佢哋用㗎啦。咁佢哋有義工，咁又俾咗嚿錢佢哋用，咁到底最後呢堆人又係唔係真係可以做到即係幫助他人嘅效果，定係好似個雨林咁樣，就係話我哋開條路啊，就係為咗保護環境啊，為咗幫啲村民啊，但係實際上又好似係零因果關係同埋係零幫助，會唔會係好似呢堆人咁呢？咁並都唔係我想講嘅嘢，而係話喺呢個即係講完呢個雨林單嘢啦，又話喺度取笑啲咩呢？取笑有啲人講翻呢單嘢嘅時候，或者係陳述呢件事嘅時候，就話你哋唔係環保嘅咩？點解你哋會做埋啲咁嘅嘢㗎？跟住我嘅強烈要點就係話乜你今時今日先知道呢啲咁有趣嘅事實啊？咁呢個都唔係太有趣嘅，但係就即係話。
任何事都好啦，早也好啦，遲也好啦，係要知嘅，即係聽到嘅都未必知嘅，即係可以扮唔知啊，或者係唔想知又唔知啦。跟住有人就講咗一句非常之有深度嘅一句説話，就係話唔會，我唔記得咗個説話個完整文字係咩啦，大約係咁嘅意思啦，就係話人類使用指音管唔會幫到個大自然，唔會幫到大自然啲乜嘢。但係如果人類冇得用膠飲管，就一定會搞出事來啦。有得用也好啦，冇得用也好啦，即係歡喜也好啦，討厭也好啦，是但啦，隨緣啦。跟住就喺今天嘅活動裏邊啦，即係除咗可能係唱下歌仔啊，跟住玩下嘢啊，同下呢個店員周旋下，因為今日嗰個唱歌系統好似爆咗記憶體啊，佢冇咗自動download歌，即係下載啲歌呢，佢就只可以唱呢個 hard disk 裏邊有嘅歌。咁所以就要同店員姐姐去溝通，咁從而呢就係去 download 新歌就去唱啦。新歌嘅意思唔係講話而家流行嘅歌，而係呢個 hard disk 裏邊冇嘅歌，即係海量嘅歌都冇啦。咁就去唱啦，跟住然後有時間嘅話，咁就掹啲朋友仔去玩 board game 啦。咁就玩咗兩隻 game 咧，一隻就係兩隻都喺 JFFT 度見過嘅，睇過人哋玩嘅，咁所以我咧就唔使聽指引，唔使聽教學咧，咁就去玩啦。第一隻 game 就玩呢個芝士大道，芝士大道就去到大家都未摸熟點玩嘅情況之下咧，就轉 game 啦。咁另外一隻 game 就驚爆倫敦，驚爆倫敦啊！我呢啲翹口兼慘手，好難發個音。咁嗰隻 game 咧就知道咩嚟嘅話，總之就係端人頭雞，咁就玩拆炸彈啦。咁喺每個人嘅即係角力之下，我都唔知點解今日阿思琪姐定係阿大契上身啊！呢個溏心風暴啊，就當見到或者係有一啲即係自己話自己手上邊拎個炸彈嘅，然之後又拆鬼咗佢嘅時候呢，因為揀咗佢嘅時候呢，又拆到個炸彈出嚟呢，跟住就好鬼啦！一見到啲任何啲狼系發言啊，即係啲反派啊，魅力四射奸角類別嘅發言咧，跟住就會指住佢講你係野仔，就會講句咁嘅説話啦。唔知點解啊？今日係好有 feel 嘅，係咁講你係野仔，你唔係長智的孫，就類似有呢啲咁嘅對白講出嚟啦。咁喺某一場嘅遊戲裏邊呢，係去到某一個輪次啦，咁就隻鉗呢，就已經喺一個好人嘅手上面啦，然之後就喺另外一個好人呢，嗰鋪就剩翻4個炸彈，結果就2個好人，每人2個炸彈，佢哋就互拆啦，跟住就會形成個局面，就係話反派你玩得幾好都冇用。個局去派成咁，根本就冇人可以干涉到，除非佢哋呢2個唔係好人啦。如果唔係嘅話，就根本停止唔到佢哋互相拆炸彈，然後完 game 嘅呢一件事，係冇得解決嘅呢樣嘢，根本就係干涉唔到、干預唔到，唔可以喺從中裏邊去介入。而喺呢個現實世界上邊，亦都會係話有好多嘢，哪怕係講緊你知道某啲嘢也好啦，或者係你見到某啲事情發生都好啦，甚至乎係你身在其中，你係呢件事裏邊嘅其中一個持份者也好啊，知情者也好啊，甚至乎可能係其中一個主人翁也好啦，係冇得俾你出手嘅情況之下，或者係根本干涉唔到、干預唔到、唔俾你干涉同唔俾干預嘅情況之下，哪怕你已經洞悉晒所有嘅真理，哪怕你已經睇清楚所有嘅事實都好，你都係冇
辦法去做到任何嘢，你唔可以動呢個你唔期願發生嘅一個事實嘅半根項目，即係會有個咁嘅狀態跑咗出嚟㗎咯。咁所以我嘅結論係都係嗰句啦，就係話無論係你喜歡也好啦，唔喜歡也好啦，你想發生也好啦，唔想發生也好啦。有趣嘅事情咧，總會係喺一啲多數咧，都會喺一啲意想不到嘅時間點度跑出嚟嘅。即係哪怕係我同你講人話也好啦，講鬼話都好啦，哪怕係咩都唔講嘅情況之下，即係盲選嘅情況之下，因為佢除咗有解拆卡之外咧，咁會有一張即時爆炸嘅卡。就如果佢爆咗嘅話，即係揀中咗呢張卡嘅話，咁反派就會勝利啦，咁好人就會輸啦，因為爆咗啊嘛。問題就係啦，就哪怕係我俾晒 tips 你啦，話唔好揀我，但係對方唔信，然後揀咗你，跟住又開咗個炸彈，咁又點呢？即係可能係揸住鉗嗰個係壞人嚟㗎嘛，壞人嘅目的就係要為咗爆，咁唔會知啦。另外可能調翻轉就係話嗰個唔係好人，唔係即係都知道好極有限公司啦，好極有限公司都係要搶住嚟引爆嘅。咁又會見盡會用咩方法就睇下會唔會調到啲同伴出嚟互拆之類。都總會係有唔同嘅玩法要站喺唔同嘅方向無論係站喺怎麼樣嘅方向都好啦，始終會覺得人類係一個常變嘅一個因素嚟嘅。任何嘢只要有人類牽涉其中嘅話，你就唔好期望會發生成點。因為始終都係無預警，或者係用啲做齊晒自己要做嘅嘢啦，做齊晒自己覺得係正確嘅嘢啦，可以做嘅嘢都好啦，唔可以做嘅嘢都好啦。好似有一對同學仔唔係嗰啲朋友仔建議你去人哋地方，可能係去嗰啲叫靈探之類嗰啲嘢話晒俾你知，講俾你知應該要做啲咩，唔應該做啲咩嗰啲咩可以幫到你然之後個結果就係原來嗰堆咁嘅留言也好嗰啲咁嘅資訊也好全部都係揸流彈，嗰啲全部都係假嘅。但係你要做咗，你先知道原來自己做嘅嘢唔係應該係話真係到時間啦你跟咗啲假嘅指引去做啦，最後都係咩都見唔到。咁到底我相信提供意見嘅人好定係即係相信啲 grad 係真係唔知做緊啲咩好呢？呢個真係隨緣啦，是怎麼樣也冇所謂啦。講到呢度都真係會覺得自己語無倫次，但係原來都已經即係喺眯埋眼情況之下，針對住呢個我唔知講緊 board game 定乜嘢，同埋喺呢個到會嘅時間呢個有趣嘅事情裏邊呢，咁就講咗差唔多接近30分鐘嘅説話啦。咁所以我唔講古靈精怪就咁嘅意思啦。怎樣結論係怎樣也好啦。就算你積極咁樣講晒開口牌啦話俾大家知我個炸彈喺我度或者人哋唔信，或者係你已經將呢個資訊透露咗俾啲反派知，咁如果佢反派嘅話，咁就梗係為咗拆個炸彈而懟你啦。而喺呢個生活嘅路上，人生嘅路上邊，總會係有唔同嘅方法去做同一件事。咁所以如果話做同一件事係長時間嘅話呢，呢個必然係有一定嘅堅持喺裏邊啦，亦都係可以話係有啲緣分喺裏邊啦，實屬巧合啦，不便之處敬請原諒就會係咁。對我嚟講總結嘅話啦，咁我哋由3點 book 咗房係3點去到10點咁樣加多個鐘啦，4、5、6、7、8、9、10原本7個鐘，然之後就再加多個鐘去11點，咁就8個鐘啦，就同打工差唔多一樣啦。但係喺呢個其實我上次
上次同朋友去 party 房嘅時候，都會有呢種咁嘅感覺，即係話一堆認識嘅人啊，咁就係共處喺同一個空間裏邊，哪怕係即係大家做嘅嘢都唔同啊，係不一樣嘅話，其實我都好享受同大家一齊共處同一個空間嘅呢個咁嘅時間點同埋呢個感覺。而去到玩集體遊戲嘅時候，我更加係即係興奮到一個點添，興奮到模糊。因為喺本人嘅成長路上邊，真係甚少有呢啲機會，即係哪怕係講緊，即係我工作室呢邊有買咗啲可以扮到麻雀台嘅東西，可以歡迎他人過嚟啦。另外就係我係買咗4張凳嘅，但係最後呢就只係拎咗一張凳嚟用啦，有3張一直都煲緊草啦。同時咧，咁我筷子亦都係即係啲食具咧，咁就買咗超過4個人嘅份量啦，咁就擔心會唔會有朝一日真係會過嚟我呢邊打邊邊啊，咁起碼都要多啲食具啦。但係咧就只係開咗藍色、黑色、紅色咧，就俾自己用，咁就係貨夾生嘢啊、熟嘢啊之類咁樣啦。每次可能係紅色又拍住藍色啊，或者係黑色又拍住藍色啊，黑色又拍住紅色咁樣，有唔同自己嘅喜愛顏色嘅組合。就喺裏邊啊！突然間跳，跟住唔記得咗自己想講咩係就係我會享受，就係話同朋友共處嘅時間同空間之餘呢，集體遊戲我亦都非常之喜歡，因為始終我係冇乜太大機會去玩到一啲咁嘅集體遊戲啊，即係講緊。我準備咗凳啊，準備咗碗啊，準備咗一啲食具啊，就方便大家可能嚟到，即係他朝有日上到嚟嘅時候啦。咁就如果真係霎下嘅話，起碼都會有足夠嘅餐具供大家使用啊，係嘛？不過就算啦，唔發生呢啲事啦，暫時都或者係一直都唔會發生。呢個備用都真係備咗好耐，但係都冇辦法阻止㗎啦，OK 啦。咁所以就其實我係點解會引申到個咁嘅結論？係呢個結論係講緊我好中意呢啲咁嘅感覺同情況咯。呢啲感覺嘅情況係指喺玩集體遊戲嘅時候，同朋友一齊去。即係去進行同一個遊戲嘅時候啦，咁嗰陣時嘅感覺會是怎麼樣啊？或者係唔係真係大家做到自己應該要做到嘅嘢啊？呢啲就真係講緊係一定會有個隨機性喺裏邊，咁就所以就話你見到定見唔到呢個真係絕對係靠彩數咯。就如同係講緊話點解可以眯埋眼啊？明明好攰啊，好眼瞓啊，點解都係要堅吹呢啲咁嘅嘢？就係因為一來想記錄呢把聲啦，二來就係想純粹記錄下發生啲咩事喺歌曲上邊，就會係咁啦。我諗太攰太眼瞓，我唔做其他嘢住啦，咁就先去到呢個位先啦。現在時間2025年3月16號，啱啱錄咗33分鐘左右。現在時間係晚上2時49分。Welcome to Mula Mula and 我真係要講拜拜啦。好啦，我哋下條片見啦。睇下聽日會唔會講下啲有趣嘅東西啦。好啦，咁我哋就下條片見啦。半個鐘自言自語，我覺得好開心。呢個狀態好開心，我完全唔知道自己講緊啲乜嘢。好啦，我哋下條片見啦，拜拜。搵唔到個掣喺邊啊，玩唔瞓啦，收工，拜拜。